今次我哋主題係白，即係零斑斑、零暗啞，唔單止係祛斑啦、適印啦，或者係講緊荷爾蒙斑，或者係呢個暗瘡印啊，總之係面上面係灰灰暗暗嘅，我哋都要整白佢㗎。其實我哋除咗 mask 嗰方面之外咧，喺食療方面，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去再幫助我哋做美白咧？係啦，如果講緊美白嘅，我多數大路嘅，我哋會揀維他命 C 啦。咁維他命 C 我哋可以喺個水果度吸收到最好噶啦，譬如檸檬啊、奇異果啊，咁番茄啊。咁如果番茄嚟講咧，我哋會揀車厘茄，即係講緊抗氧化嗰啲咧，就係以番茄嚟講咧，佢都係比較高嘅。咧點解我會好着重車厘茄？因為佢係屬於蔬果類啦，咁亦都係食得多咧，亦都係唔會肥。係啦，咁譬如我哋食10粒啊、20粒啊咁嘅飯嚟食啦。咁另外有一個大棗啊，呢個叫做新鮮嘅蜜棗，佢係一個維他命 C 王嚟嘅。咁維他命 C 王佢嘅維他命 C 嗰個成分都好高嘅，咁所以亦都唔怕食啦，亦都可以養肺啊、潤肺咁樣。咁如果係比較寒涼啲嘅人咧，咁就唔好食呢一個新鮮嘅棗啦。咁我哋要揀翻啲乾嘅棗，譬如藍棗啦。如果係比較真係好虛寒嘅，可以揀紅棗啦。我都會prefer 你哋就咁食嘅生果，因為我哋有 fibre。咁如果你話攞嚟榨汁，我就唔係咁建議啦，因為果糖好高啊。咁你睇到啲材料啦，知唔知薏米係嚟做乜嘢？薏米啊，我好似見過媽咪攞嚟煲薏米水。係啊，薏米水。其實薏米水咧喺中藥嚟講咧，薏米唔單止係好好嘅抗癌嘅功效啦，佢美白都好好嘅。咁所以咧，同埋佢有一個效用就係佢去濕，可以加翻個檸檬咧。如果喺夏天咧，亦都可以消暑啦，亦都可以去濕。如果有啲人佢比較寒涼啲嘅體質咧，咁可以用熟薏米啦，或者係平黃啲嘅用生熟薏米嚟煲，亦都可以加呢一個藍棗咧落去譬如燕麥又好啦，或者係呢個薏米嗰度去煲都得嘅。早餐咧，其實我會好中意呢個嘅一個杏仁粉啦，再加個雞蛋啦，同埋呢個燕麥。咁我哋咧，我就好中意用啲鐵絲奶粉咧，同埋燕麥撈埋一齊嘅，煮腍咗燕麥啦。咁跟住咧就加個雞蛋同埋杏仁一齊攪勻佢，咁就一個好豐富嘅早餐啦，同埋營養好高嘅。嚟啦，係啊，試下好好嘅呢個，又皮膚又滑又白。同埋講緊呢個咧，我哋都需要係做補血嘅，因為你唔夠血咧就係白唔到噶啦。咁我哋血氣要夠咯，咁所以你哋試下咧呢個。我係 Michelle。Jenny 咧就 offer 咗一個白嘅療程俾我，咁其實主要都係幫助我去斑啦，同埋去印嘅。咁個效果出嚟咧都係做到零斑斑呢個效果。開始咧，咁其實佢個皮膚一睇一知係唔健康噶啦，個膚色比較暗啲，比較黃啲，深色啲咧。咁我哋就將嗰個膚色成浸咧係同佢做白咗先。咁剩翻落嚟嗰啲所有嘅斑點啊、色素啊、走咁啲啦，我先好清楚睇到佢哋嗰啲一點點嗰啲係用一個叫做 CO2 laser 去幫佢。咁但係經過咗10次嘅療程不間斷咁樣去做嘅時候咧，都發現咗自己個皮膚都係光澤咗好多啦。咁亦都係斑斑亦都係少咗好多。做咗之後，咁佢其實可以幫佢裡面嗰個即係喚醒咗、拍醒咗，喂，起身做嘢啦，咁樣嗰個代謝好咗啦。盈美學俾我嘅印象咧，就係佢哋一間好有心嘅公司啦。因為其實我喺呢10次嘅療程裏邊，同 Jenny 同埋佢哋幾個姊妹去相處嘅時候，都發現咗佢哋係好用心去為佢哋嘅客人去做每一次嘅療程。佢可以完全符合到啊！咁而家佢都好白淨、好光澤、好通透，同埋都好健康嘅皮膚。
後生仔啊個時間咧，佢哋會成日都出暗瘡嘅，留咗好多嗰啲凹凹凸凸嗰啲凹凸洞喺度，水痘印嗰啲咧，我哋都需要整滑佢噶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俾人感覺咧就係比較個皮膚個質地冇咁靚啦。